日我哋喺呢個福田口岸嗰度集合啊，咁又參加咗一個2日1夜嘅深圳團啦。咁呢一個團咧嘅好處就係2點鐘先至集合嘅，咁我哋一陣間就睇下今個團有啲咩玩啦。咁我哋一嚟到呢，就有一個下午茶招待啦，咁就有2杯咖啡。咁佢特別在於呢，佢個杯都係食得嘅。咁然後有一件朱古力蛋糕同埋芝士蛋糕。咁喺等房卡嘅期間就可以食住呢一個下午茶去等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房門前。咁跟住呢一個呢，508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房間啦。哇，好！一入嚟嘅右手邊呢，就係廁所。咁呢度有一個哇勁大嘅浴缸，跟住呢邊呢就有基本要用嘅嘢啦，有毛巾。之後呢，呢度都有啲要用嘅牙刷啊、牙膏啊嗰啲。咁呢度呢，就有個廁所。隔離咧就係企喺度沖涼嘅，咁就即係企喺度沖涼啦，同埋浸浴都有。咁廁所出翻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望下，哇！呢張就係我哋嘅大床啦。咁大床嘅後邊咧就會係廁所嚟嘅。咁就有一個露台啦，望下個露台望邊嘅先。唔識用。喂，開得一邊嘅，冇得兩邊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景觀，露台景觀。哇！睇下先，咁下低又有泳池，咁嗰度呢就有人造沙灘，咁一陣間我哋都可以去嘅。哇！好靚啊呢個景，俾個遠景大家睇先。放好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換咗套泳衣咁啊落去望下有啲咩嘢玩啦，同埋呢去下游泳池。咁佢下低呢就有啲遊玩嘅設施咧，俾小朋友啦，有夾公仔啊，有呢啲旋轉木馬，跟住咧呢邊仲可以揸車嘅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呢就去出邊個泳池度睇下先。跟住我哋呢度一出嚟呢，就係個游泳池，咁佢呢都好大嘅。我哋一路行落去睇下有啲乜嘢先。咁佢有啲用具可以租借嚟玩啦。咁有鴨鴨啦，跟住有嗰個應該係板，然之後就有嗰啲人哋塞入去喺水上面滾嚟滾去嗰啲。咁但係呢，我哋而家暫時睇咗有啲乜嘢玩先。呢度呢有一個旋轉木馬，咁啊大型少少嘅，但係呢，我見現場就冇工作人員，所以就冇開。咁呢一邊呢，就可以行上去，跟住上滑梯。咁但係呢度呢係地嚟嘅，即係上落嚟就係位地啦。咁呢邊呢，就有一個係水嘅上滑梯，但係我頭先諗住玩嘅時候呢，佢係封住咗㗎。咁跟住我哋呢一邊呢，就有一個泡泡池啦。咁佢呢，工作人員一路倒啲泡泡入去啦，咁佢就會係咁噴出嚟，咁啲小朋友就好開心啊！咁大家都可以過嚟玩，但係呢，我覺得有少少污糟啊，咁所以我就唔會落去。咁我哋呢，一轉過嚟呢一邊呢，就可以見到呢係一個人造沙灘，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喺呢個沙灘上面呢漫步拍拖，好浪漫。佢呢度啲沙咧好幼細啊，真係唔似我哋之前去嗰啲沙灘咧。上次惠州嗰個就有少少粗鞋啲沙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幼細啲，隻腳咧唔會話好慘啊咁樣嘅。咁咧呢個人造沙灘都好大，有好多小朋友啊、大人啊都喺度玩喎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咁行去前邊，睇下有啲乜嘢可以玩先。嚟到沙灘嘅最盡頭呢，就有啲嘢可以買啦。咁就有嗰啲刮沙嘅用具啊，俾小朋友玩啦。然之後有嗰啲板可以玩。另外呢，就嗰啲啊，即係坐上去，跟住應該有碌嘢俾你刮下刮下就可以出海咁樣嘅。咁就呢啲就應該要錢啦。咁我哋唔借㗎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唔特登問幾多錢啦。咁呢個呢，就會去到沙灘嘅盡頭啊。咁我哋已經呢係行晒成個沙灘。咁然之後望翻去呢，就嗰
嗰度沿路就係成個沙灘啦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咧嗰間酒店。咁我哋住嗰個位咧，大約係凹咗落去嘅嗰個地方。咁就係我哋先前有拍到我哋嗰個露台景望落嚟係點樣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去游下水啦。咁我哋就唔拍，然之後5點半就會係自助餐嘅時間。咁睇下陣間有冇時間可以行埋其他地方再影多啲俾大家睇。好凍啊！呢度啲水，同埋咧好大浪啊，好多人。哇！唔得，好凍啊！好啦，我哋玩完沙灘咧，就嚟咗泳池呢邊啦。咁其實咧，佢都幾淺水噶。咁頭先咧，我咪話水滑梯冇開嘅，而家開翻噶啦。咁原來咧，我頭先一開頭落到嚟話，見到有啲嘢可以玩啊，嗰啲全部都要租噶。咁我淨係問咗嗰個獨角獸幾多錢咧，都要80蚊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冇租到任何嘢啦。咦，個籃球咧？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見到有粒籃球咧喺個水度飄下飄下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望下嗰邊咧，原來有個籃球框喺度啊。但係咧，我一路行落去咧，其實啲水位咧已經去到我大髀位啦。咁我哋咧就玩下先。跟住咧，仲有室內嘅泳池啊。咁但係有人游緊，咁我就唔影啦。咁有啲可以瞓喺度嘅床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可以游㗎。咁明顯入到嚟咧就暖咗好多。咁大家想游水嘅話都可以去室內。2000 years later，而家到咗5點半啦。咁我哋咧就去呢一個自助餐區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坐嘅凳啦。咁每一張咧都好靚。咁而家我哋就去我哋張台嗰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啲乜嘢食先。咁就有打邊爐，跟住呢邊有打邊爐嘅配料可以拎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啲麵可以自己拎嘅，咁就叫啲人煮俾你食啦。咁就另外呢度有湯可以攞湯飲，跟住就有啲即拎嘅炸物，有南瓜湯，跟住有啲豆腐滷水雞翼。我哋第一批又可以見到呢個原隻嘅燒鴨，然之後有雞同埋叉燒。哇，好靚喎！嗰啲色澤，突然間攞嚟睇下先。跟住有芝士火腿，咁再行前邊呢就有包，跟住就有啲係西式嘅嘢啦，有河蝦啦，有土豆，咁呢度仲有羊扒添喎，好似幾靚喎。跟住就有中式嘅嘢，有牛腩、通心粉。跟住呢度都係中式嘅嘢嚟嘅。今日係母親節啊，咁啲蛋糕咧就嗌粒蚊喎。哇，好靚啊啲蛋糕！哇，呢度全部都寫母親節快樂。好少地方有焦糖燉蛋，跟住仲有糍粑。咁刺身方面呢個選擇都幾多啊！咁一陣間就攞嚟試下。凍盤有蝦、花甲、扇貝，我有墨魚仔，仲有啲螺。咁有啲壽司可以拎啦。最後咧就有啲冷盤啦。咁呢個咧就四川涼菜，好少見到有喎。咁就可以咧自己自行配搭。有蠔啊，咁就可以烤啦。然之後有牛扒，哇，好靚喎！我哋而家一開頭入嚟咧，真係全部嘢都好齊全啊。嗰邊就係烤咗嘅蠔。咁一陣間我哋咧就去拎啦。跟住咧，佢就有無限飲嘅酒啊！呢度咁呢個咧好特別，我就第一次見啦。呢一個就係汽水嚟嘅，不過係果汁味，咁就有唔同嘅味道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唔試啦。我哋睇下仲有啲咩嘢飲先。係下低都係唔同嘅汽水，跟住有呢一個馬蹄爽。咁如果想飲咖啡嗰啲咧，都有咖啡機。哇！呢個扇貝都唔細隻，我都幾大隻。試下有冇味先。個扇貝我哋捉到佢熱辣辣拎出嚟，所以好好食。
咁跟住我哋咧就試埋個羊架，睇下佢會唔會好韌啦。羊架咧一啲都唔韌啦，就咁咬咧就咬開咗啦。不過咧就有少少酥啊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驚羊架酥味嘅人，可能就未必啱食啦。哇！呢個燒生蠔啊，咁佢咧有啲大隻，有啲細隻。頭先攞咗隻大隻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就冇乜燒嘅味道。咁但係蒜咧都好多，辣唔辣啊？頭先唔算好辣。好啊，咁我哋又食下先。我哋望下啲打邊爐配料先，咁就有啲前菜啊、金菇啊、海帶嚟啊呢啲，跟住有番茄啊，我睇唔明啊呢啲咩嚟㗎？豆卜，跟住呢個都唔知，應該係蒟蒻嗰啲豆腐，跟住有菜，咁跟住咧仲有啲蝦啦、魚同埋魚蛋、豬紅，呢個應該係。我唔知佢叫咩名，牛柏葉，跟住有菇。咁嗰邊咧就有肥牛喎，望落去都幾靚喎。咁我哋攞翻去咧就可以打邊爐。咁打邊爐咧就有椰子雞湯底，呢一個就清湯底同埋辣嘅湯底。咁隔離咧亦都有醬料可以拎自己調配嘅。咁我哋咧就拎咗啲牛啦，同埋啲蔬菜，咁就可以打邊爐啦。咁我哋咧就嗌咗個椰子雞湯。咁除咗頭先啲汽水之外咧，仲有啲果汁可以斟嚟飲嘅，咁就啱小朋友飲啦。咁如果中意飲酒嘅朋友咧，白酒同紅酒都有得拎喎。咁呢度有啲白嘅葡萄酒啦，同埋紅酒，咁啊攞個杯自己斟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到甜品同生果嘅環節啦。咁就最基本就係哈密瓜同西瓜啦。另外咧仲有啲梨啊、香蕉同埋芒果。咁但係咧就要剝皮嗰啲，咁我哋就冇拎啦，淨係拎咗呢兩樣。跟住甜品咧就每樣都有拎啲啦，有朱古力蛋糕，跟住呢個係白森林、焦糖燉蛋、開心果蛋糕，呢個係拿破崙同埋芝士蛋糕。咁我哋又可以食埋咧，就完晒啦！我哋個自助晚餐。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7點，咁我哋已經起咗身梳洗完之後咧，就會落去食早餐。咁啊7點鐘開始食早餐啊，咁個天咧都已經光晒啦。不過咧今日就白毛毛啲啦，就冇藍天白雲。咁我哋可以再望下一個朝頭早嘅景。早晨啊，我哋又嚟翻尋日嗰間餐廳，跟住就有早餐食啦。咁我哋望下先，哇！淨係蛋都有幾種唔同嘅種類啊。咁跟住咧就有啲菇啊、腸、番茄、薯餅，邊有麵包布甸，少啲地方有。咁就都係啲普通嘅早餐嘢啦，有薯仔、紅番薯、有菜。就咁一條條放落吧，仲有茄汁焗豆，咁可以沖熱牛奶豆漿，咁就有啲油炸鬼啊，啲炸物嗰啲啦。跟住呢邊咧就有粥可以食嘅，呢邊有好多唔同嘅粥，有皮蛋瘦肉粥啦，有米粥同埋白粥，仲有紫米粥。咁啊仲可以嗌艇仔粥啊，自己叫佢加料整嘅艇仔粥。咁呢邊咧就仲有啲餸啦，有菜啊，晨早流啲茄子。哇！呢個勁辣，朝頭早我食唔到呢啲，即係食翻啲普通。呢啲就煮食多啲啦。咁呢邊咧就有紅糖水可以拎，咁仲有雞蛋啦、炒蛋。跟住可以拎腸粉，咁腸粉就有唔同嘅醬汁可以拎。跟住呢邊咧就有點心啊，自己揀。人哋有啲麵可以拎啦，跟住就俾師傅幫你整熱佢。個早餐都幾豐富嘅，呢邊仲有啲 ham 啊、芝士啊，仲有呢個哇麵包，勁多款式，影張相先。哇，好靚！勁多種唔同嘅包，我想食呢個丹麥包，陣間拎。
跟住呢度有4款唔同口味嘅酸奶啦，可以加啲雜果。然之後咧就唔少得嘅就係生果啦。咁嘢飲咧同琴日嗰啲大致相同，就唔再影多一次啦。咁我而家就食早餐啦。呢個就係我拎咗嘅早餐啦。咁我就慢慢食我嘅早餐，跟住晏啲咧我就會行埋其他唔同嘅地方，睇下呢度呢間酒店咧有啲乜嘢嘅設施咁樣嘅。咁但係咧我哋12點就會退房，退房之後咧就會去羅湖嘅商場度食飯同埋行街，咁到時再影俾大家睇。咁我食嘢先啦。你食嘢嘅同一層呢，就有健身室啦，同埋呢一個兒童嘅波波池。咁如果有小朋友呢，就可以帶佢哋入去玩啦。咁跟住行多2步呢，就會係 gym room 啦。咁呢個 gym room 呢，就都唔係好算好細嘅。咁啊，今朝早就冇乜人用，而家係8點鐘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做下 gym 先啦。食完早餐要消化一下。Hello。你們啲嘢好。對。我哋咧喺酒店搭咗半個鐘車就嚟咗呢一個魚米粥。咁我哋暫時呢個人就喺羅湖㗎。咁食完呢一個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會係去商場度行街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午餐有咩食啦。哇！呢個環境都幾靚喎。午餐嚟講呢，就一般咗啲，味道方面呢，都係比較平淡，冇一樣餸話特別出色或者好食嘅。咁呢，我哋就淨係影咗啲相，冇拍到片。與此同時呢，嗰個商場我哋都係冇拍到片嘅，因為呢嗰個商場其實唔多嘢行啊，咁所以我哋已經直接喺口岸嗰度離開咗㗎啦。咁補充返個詳情，今次我哋就係跟大寒假期去嘅。咁大家都會見到今次嘅行程呢比較輕鬆，中間呢就唔多話去景點啊嗰啲，因為呢佢主要呢個賣點就係下午出發啦。另外呢一間酒店亦都係一間5星級嘅酒店嚟嘅。咁下次呢有咩地方我哋再拍俾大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